今日咧，我哋用 Samsung Galaxy S2 咧嚟試唔同網絡供應商嘅數據速度嘅。好啦，完咗。咁我哋睇下 PCCW 咧係有7.41 Mbps，CXL 咧就2.15 Mbps，SmartTone 咧就1.56 Mbps，而3咧就得2.67 Mbps。咁哇 PCCW 好明顯會快咗好多喎。咁其他嗰啲都係大概1至2至到3咁上下。